你絕對諗唔到，將冬瓜同埋枝骨上鑊煲一煲，作用竟然咁巴閉㗎，解決咗好多人嘅煩惱。特別而家5、6月天氣啊，又濕又熱，好容易喉嚨掟唔舒服，又或者身痕濕氣重。咁今日老王啲視頻呢，你要認真睇好啦。首先我哋準備1斤新鮮嘅冬瓜，冬瓜呢一定要揀翻黑皮嘅，因為佢肉質比較緊實，煲出嚟啖湯啊就甜好多噶啦。跟住我哋將洗乾淨嘅冬瓜切成一嚿嚿，記得冬瓜呢係唔需要起皮噶。嗱，好多人都唔知冬瓜皮呢嘅維生素同埋膳食纖維啊，係比冬瓜肉仲多好多噶，並且冬瓜皮啊仲含有葫蘆巴鹼等獨特嘅營養成分。對於驚肥又驚糖高嘅朋友仔啊，平時去多啲食氣嘅。跟住我哋準備20蚊提前洗乾淨嘅枝骨，然後凍水落鑊，用氣聲3件套飛一飛水，大概水滾之後3分鐘就得噶啦。呢啖湯呢，我哋記得揀翻豬扇骨，因為豬扇骨嘅肥油係比較少嘅，並且佢肉骨嘅比例啊係比較平衡嘅，所以我哋煲出嚟啖湯呢會甜好多噶。跟住我哋再撈佢起嚟，用溫水清洗乾淨。各位哥哥姐姐們，老王將自己終身受益嘅食養小妙招，毫無保留咁分享俾大家啦。不如幫老王點翻個免費嘅小紅心，關注支持下咧。唔該晒大家，祝你身體健康。然之後我哋大碗度加翻80克嘅薏米，1片嘅新會陳皮，重點係3粒嘅鹹橄欖。因為鹹橄欖含有鈣、鐵、鉀等多種礦物質，